行就痛咯。係啊，你貴姓先？姓李，姓李啊？李慧林，李慧林幾多歲啊？ 54，你係咩事啊？中風。中風係嘛？幾時開始㗎2002年9月。 2002月6年前㗎咯5年。喎，5年4年。嚇4年。2006啊嘛。而家06，係咯。你係幾02年。哦，02年4年。好啊，嗱，你起身俾我睇下，坐翻上凳。穴位係痛嘅就有，嗱你撳落去。我而家係腳痛。起身俾我睇啊！如果唔可以拐杖得唔得？都得嘅。如果唔撳起尾到身，起唔到。一定起唔到。誒，好行俾我睇啊！嗱邊度？起面。行過，你行過去嗰邊，試下唔可以支拐杖，行1、2步俾我睇。如果唔扶咧，我唔扶唔得震。如果唔扶唔得震，哦，你再行幾步俾我睇。要企定先行。係啦，企定先啦，你右手。我記得，好。嗱，準備啦，震啊！哦，我記得。得，OK。好啊，你坐翻低啊！好，你坐翻低得㗎啦。好，你喐喐嘅，最高㗎啦。最高隻左手喐幾高？好，嗰邊咧，嗰邊咧。右手右手。哦，嗰邊高啲嘅，我記得。好，呢邊再喐喐。再喐喐左手。哦，OK，呢邊就緊啲。好啊，隻腳啊，另外嗰支嘢，另外嗰支嘢。好，呢度呢個喐唔睇佢最高係嘛？嗰邊咧？右腳啊，係。哦，呢邊曲都唔得㗎。曲試下，再試過。係。哦，得啦，得，唔好揀嚟，唔好揀嚟，得啦，好啦，而家我幫你啦嚇。有冇覺得鬆到啊？嚇？有冇鬆到啊？有。有係嘛？好，行過去嗰邊，起身俾我睇。係，嗱頭先唔得㗎嘛，係咪啊？嗱，而家你坐翻呢個位，起身俾我睇，唔好撳，唔好撳，係嗱 OK 啦。你嗰隻腳係唔夠膽用力嘅話俾你聽，知唔知啊？你用，我未同你做埋嘅膝頭哥，幫我做埋個膝頭哥嘅。而家你起身啦，唔好撳，係，再坐翻低，再坐翻低。係嗱，而家你可以咁樣做，慢慢咁樣都可以得啦，可以起到身噶啦，唔好撳，唔使撳嘅。你未試過點得？唔得咧？係，你嗰隻腳都唔夠膽用力，你一定要用力，係 ，OK 咯。行啦行啦，可唔可以大哥兩隻手行？大哥兩隻手行。係，帶埋嗰隻，係行啦。你跟住。頭一次幫你做咗之後，你覺得嗰個效果，你自己 feel 下，你覺得好咗幾多程度咧？有冇感 feel 唔 feel 到咧？好咗啊！係，你再行下，你再行下先，自己 feel 下，係。好咗都有幾成嘅。幾多程度啊？4成。應該冇咁多嘅。唔係以後，其實你以後都唔使坐輪椅啊！我話俾你聽啊，你即係唔好習慣坐輪椅，話俾你聽啊。我長途我先坐啫。你係坐咗幾耐啦？4年㗎咯喎，如果咁樣講。我坐3年啫，下一年我冇坐。幫你第2次做啊！琴日做，今日做係咪？OK，你覺得呢次有冇鬆到啊？鬆好多。肯定。係啊。肯定 OK 得，好你坐翻度。3成幾，今日應該4成。唔有，應該係咁上下啦，係我都唔到。坐低。好，起，好嘢，開唔開心？
幾多年冇試過？幾多年冇試過？4年冇試過啊？可唔可以俾個獎狀我？ OK，真係啊嘛 very good， ？OK， 好，坐低。多謝你啊！嗱，可以坐低啊！嗱，你試下行俾我睇下可以，試下試下。有鬆到喎鬆咗啲喎，好似又嚇？好似又鬆咗啲喎。肯定啊？ very good，very good。嚇，OK 得。好啦，而家幫你做咗膝頭哥，起，好，真係誠意嚇，啱。好多謝你。冇咁震咯喎，冇咗震咯喎。你一定要多啲喺屋企行啊，行啊行啊！嗱，而家你個轉，嗱，喂喂，好嘢啊！嗱，你個轉身啊，喂，你個轉身啊，嚇！你琴日嚟嘅時間轉唔到身㗎，係咪啊？嚇，肯定啊嘛！唔該，你轉過右呢邊，轉兩邊轉俾我睇。先生轉到身啊！係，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再轉呢邊，調翻轉頭嚟轉，調翻轉頭轉呢邊。唉，好嘢。啊，好啦，嗱，係從來都轉唔到身嘅。好啊，你係佢太太，你開唔開心啊？我好開心，佢轉身以前係好困難，係轉到，但係好困難嗰只咯。而家輕鬆得多啦。而起碼佢而家個面孔一定開心啲。佢開心啦，係咪啊？梗係開心啦。喂，你初嚟嘅時間，我打電話俾你，話好多4成，你信唔信啊？唔信。嚇？唔信。而家你信唔信啊？而家睇到信。係咪啊？好啦，嗱，再起身俾我睇下，係唔好撳，係，好嘢，好啦，講緊你。